嗱，想煎得一個好糕咧，首先要切得靚。嗱，如果想嗰個料咧冇咁易跌出嚟咧，一定嗰啲料喺個面係掂嗰個刀位先嘅，咁就因為個刀鋒利啊嘛，咁就嗰啲料咧就冇咁易跌出嚟噶啦。嗱，我今日咧一底就切8件，一半一半再一半，咁咧打斜把刀落，咁咧放壓落去，咁咧啲料咧。嗱，我而家一部機揸住，一隻手揸住一部機啊。如果兩隻手嗱都係打斜，跟住按落去咧，咁啲料就冇咁易跌出嚟噶啦。嗱，慢慢咁樣好似鋸刀咁咧鋸落去啦，咁咧就即係切到個機會大靚咧就大好多。但係料多咧，始終咧唔多唔少跌啲出嚟咧都係正常嘅。嗱，開個鑊，即係初頭咧。大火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你個鑊始終有個厚度啊嘛，佢未熱到落個鑊面嘅。咁你呢個即係我屋企個爐咧就係西式爐啊，所以大火極都冇，唔係好大火嘅啫。即係你視乎翻你屋企個爐，如果屋企個爐咧好大嘅個火，咁你咪開中火咯。嗱，咁不同時間嗱，我而家呢個屋企咧就開大火，同時間節油嘅。咁節完油咧都熱嘅咧，熱嘅啦嘛，咁你係開翻中細火啦。首先，即係我個 instruction 寫住個中細火噶啦。咁點樣情況之下落糕咧？始終non-stick pan，阿 Linda 佢對嗰個食物安全要求好高噶嘛。咁我哋可以整少少落去。嗱，嗰個砧板實有少少跌出嚟噶嘛，因為又有蘿蔔多咧，始終蘿蔔多咧藏嗰個料嗰個咧又難啲噶啦，蘿蔔多。同埋嗰個粉少料多咧，咁啊實有啲跌出嚟嘅。咁你放少嗱，呢個情況嗱，我就俾你睇下嗱，我呢個係中細火啫嘛，咁樣落去有喳喳聲嘅，咁樣落糕係嘛？最少有喳喳聲，有少少喳喳聲嗰時落，咁啊最好啦，又唔係最大，又達到阿 Linda 嗰個食物安全嗰個標準啦，最 non-stick pan 嗰個落去喳喳聲，有一支。一直我都係 keep 住中細火啫，呢個西式爐嘅中細火啊，有啲係咩旋風轉嗰啲咧，嗰啲好大嘅啲火，自己睇翻住嚟啦。其實都唔使理佢噶啦，一路咧咁樣煎住佢咧，已經係冇咩問題嘅。嗱，中途喐下佢啦，係啊，嗱，咁咧其實我呢個都唔一般可以落得可以，如果大家擔心油呢度多咧，佢都可以落少啲嘅。但係如果咧但係都冇乜所謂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唔索油啊嘛，其實冇乜所謂。你但係喺拎起嗰時咧，喺側邊嗰度停一停佢已經可以嘅啦。即係如果點解我中意輕多少少油，因為煎得比較個面啊，個接觸面咧，掂嗰個接觸面咧會多啲，個火候會均勻啲，咁煎出嚟咧就會靚啲。咁因為頭先我又要拍嘢，又要掛住落糕咧，咁啊擠啲油，但係都可以擠少啲。但係而家呢個油份都唔算過分嘅，因為我切4件啫嘛。咁你如果嘥晒半底落去切8件，咁其實就啱啱好噶啦。咁一陣我再煎到金黃色，再反轉再拍。我而家熄一熄機先。嗱，繼續我 keep 住中細火，同埋有咩好處咧？油多少少喺側邊嗰度咧。可以煎翻香啲芝麻啊嘛，咁咧就少咗一個 step 咧，你要夾住嚟揦一揦個面啊，嗰個芝麻可以煎翻香啊，喺側邊度喳喳聲嗰度。好，而家未住㗎，我一路 keep 住中細火啫。落油嗰時啲油落去就要有喳聲，嗱撩俾大家睇係咪幾靚啊？嗱，繼續唔使喐佢嘅，其實耐耐咁樣睇下佢。我中意金黃色啲嘅，繼續反轉嚟煎。佢煎到啲芝麻好香㗎啦，食嗰陣時好有層次感啦。嗱，有啲朋友咧話啲糕咧係咁深色嘅咧，我哋屋企咧由細食啲糕咧都係咁深色㗎。我哋反而問阿媽咧，點解出邊啲糕咁白嘅？我哋唔食㗎，出邊嗰啲糕白咧，即係好似就咁食粉漿咁樣咧。我哋反而出去好少食㗎，係咪？一路 keep 住中細火得啦，睇唔睇到啊？中細火。嗱，呢個西式爐啊，好細嘅，其實呢個火係影個爐火俾大家睇下，係啊，好細嘅其實。
有啲爐咧冚冚聲好勁啊！嗱，你先得咁上下，揾隻筷子嚟，你睇下，嗱，係嘛？夠你覺得夠新嘅，我個人覺得唔夠噶啦，夠新你咪反咯，唔夠新咪夾翻轉繼續喺個爐嘅中間。如果煎白底啲咪調下位咯，同埋反下佢覺得邊個位個火已經夠新啦，咁咪反咯，係啦。如果係嗱，我而家一隻手揸住機啊嘛，如果咪可以揾個鑊鏟器喺度，揾隻筷子咁樣嚟磅一磅啲力撩上去，咁咪睇下咪得咯，細力咁樣，小心撩，即係會整啊咁樣啊嗱幾靚金黃色。不過一陣我會再 final touch 嘅，再反得轉呢邊，因為我煎呢邊嗰時咧，呢邊咪凍咗啲噶嘛，咁我當呢邊金黃色咧，我會 final touch 呢邊嘅，咁樣先好食啊！好，一陣再影煎到金黃色個底，再反轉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其實咧我都仍然冇反啊，我嗰邊反翻轉頭再煎到金黃色啲，一路都係 keep 住呢個火，唔使喐佢嘅根本，已經係非常易煎嘅呢個糕係。其實喐佢咧仲反而麻煩。嗱，嗰啲芝麻煎到香啊，喳喳聲。其實咧聽嗰啲聲都知道，如果個喳聲少咗，即係代表差唔多有金黃色噶啦。聽啲聲已經知道嘅，其實淨係食好多時靠聽聲都聽到啲嘢嘅，同埋睇嗰啲，因為水分多啊嘛，水分多咪喳得勁咯。如果水分少咗金黃色啦，咁咪喳得冇咁勁咯。嗱，有冇睇到嗰個幾靚啊？幾金黃色啊？係嘛？幾金黃色？好，睇我反埋嗰3點先。大家有冇睇到啊？係咪好靚咧？個金黃色啊！哇！你睇，完全我冇喐過佢㗎，其實我真係反俾大家睇下啫嘛。個火冇喐過㗎，一路喳聲 keep 住佢。嗱，啲料又冇跌出嚟，又隨啲切嗰時輕輕咁樣係好正常嘅，冇辦法啊，料好多啊，始終係。同埋咧手切啊嘛啲嘢，手切咪同埋啲蘿蔔多咧，嗱唔係用粉啊易藏料啊，粉多就易藏料。你蘿蔔係手切蘿蔔啊嘛，一絲絲嘛，個空隙大啊嘛。即係有咩好處咧？話手切，有時啲嘢唔係話咩好一定咩好，但係呢個咧放落個蘿蔔嗰度咧，就有食嗰個層次口感啦。一成咬落去咧有嚼頭啦，同埋啲蘿蔔食到啲蘿蔔啊！哇！嗱咁快另一邊又金黃色啦！嗱，我要即係我拍嗰陣時要兼顧好多嘢啦，係嘛？但係嗱小心啲啦，另外一邊咧，因為已經個鑊咧已經熱透啦，又冇話計時上一半係煎幾耐，另一半又煎幾耐，因為個鑊熱透咗啦嘛。反轉你一邊咧，個時間就唔需要咁長噶啦。第二反轉嗰時咧，你又要近啲揭開睇下，夠唔夠新啦，夠唔夠火啦？嗱，而家啱啱好啦，個人中意食香口啲嘅。我而家再反轉睇拍嗰時咧，我咪話 final touch 嘅，煎翻熱嗰邊，因為頭先煎個面啊嘛，輕輕會微凍咗，反轉再係咁煎一煎佢，即係個面嗰度已經夠火啊嘛 ，final touch 佢，咁啊可以上碟嘅啦。食得，哇！生菜蘿蔔糕啊，嗱幾靚係嘛？上碟香脆，有啲人話怕熱氣嘅，咪夾啲沙律生菜食咯，係嘛？嗱，呢個我一底就切8件，有啲人中意厚切嘅，咪切6件咯。我哥又中意好香口嘅，佢中意一底切15件嘅，佢好心機嘅，煎蘿蔔糕好靚嘅我哥。嗱但係我而家又要兼顧拍啦，又要兼顧煎，大家應該會煎得仲靚過我，照樣咁樣煎就可以㗎啦。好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順意，心想事成。好，有機會再見。